呢個揸上手直情係就真版本啊！你睇下。DJI 又再出咗一款新嘅輕量版收音咪 DJI Mic Mini 2，呢個係相機版本，但係今次仲有一個更加細嘅版本，就係電話版本嘅 Mic Mini 2。究竟今次有啲咩唔同呢？咁俾人同大家開箱介紹下啦。打開佢，裏邊有貼紙同埋說明書，唔使睇。收納袋同 Mic 2差唔多喎。有 3.5mm 嘅收音插頭，俾你作影相機嘅收音。Type C 到 Type C 嘅電線，有兩個毛毛咪，兩個磁石貼。今次最特別嘅係有兩個磁吸殼，仲唔止，今次 DJI 仲俾埋呢個七彩收納盒你，裏邊有七彩嘅磁石殼，俾你隨時改變形象。到主體本身啊 ，DJI Mini 2。打開佢，今次好唔同喎，透明嘅機身嚟㗎。同 Mic 3嚟講，外形可以話差唔多，只不過 Mini 2嚟講就係磨砂白色，而 Mic 3嚟講咧就係磨砂黑色。按鈕嘅佈置大家都係差唔多，一樣都係磁石嘅，但係今次你就可以貼上唔同顏色嘅磁石外殼，咁樣你就可以有唔同嘅個性化體現。但係最重要嘅一點就可以俾你分辨到唔同嘅咪啦，咁你就唔使怕同其他咪撈亂啦。但係咧，如果你要插翻落個充電盒嗰度咧，就要除翻個磁石外殼先得啦。今次呢個充電收納盒呢度咧有提示啦，可以教你點樣開啟抗噪模式同埋配對模式。磁石貼個收納亦都好方便，可以放盒嘅特定位置。而收納盒嘅頂部更加可以好企理咁樣，俾你更加好收納呢條 3.5mm 嘅電線。Receiver 同上一代差唔多，有實體嘅旋轉輪，底部有 Type C 嘅插頭。呢邊就可以俾你插手機嘅裝置啦。配對方法非常之簡單嘅，只要長撳連接按鈕，着藍燈之後，再喺 receiver 嘅連接按鈕上面撳2秒，長着綠燈就真係連接好晒噶啦。只要將個 receiver 插翻個手機嘅尾端，插咗部手機之後 ，DJI Mimo App 裏邊咧就即刻見到佢哋兩個嘅 icon 噶啦。喺裏邊嚟講，你可以調校唔同嘅設置，例如單聲道、雙聲道、降噪都有分強弱降噪嘅。音色嘅預設，呢度都可以調校到，分別有常規、飽滿同埋明亮。好啦 ，DJI 嚟講咧，就一早咧就幫你設置咗咧有3個咧特定嘅音色嘅，咁啊方便我哋咧快速咁樣咧去因應唔同嘅環境啦去使用嘅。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常規。常規嚟講咧，佢係高音同埋低音嚟講咧係比較平衡，接近翻我哋原本嘅聲音啊，原本個環境嘅聲音嘅。但有陣時候咧，你想強調翻個 bass 啊 ，DJI 咧另外咧就設置咗一個叫飽滿音色。飽滿音色嚟講咧，就係佢強調翻個 bass 沉穩得嚟係紮實嘅，就好似而家咁樣。而家大家聽緊嘅咧就係叫做飽滿嘅 setting， 飽滿嘅 setting， 大家認住佢啦噃。如果你想強調翻人聲啊，例如咧你而家好似我咁樣要講一段文嘅，或者你要去演講，想強調翻人聲得嘅話咧，你可以用翻明亮，強調翻人嘅聲音，清澈得嚟咧係透亮嘅。大家認一認而家明亮嘅聲音就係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咧因應自己唔同嘅情況啦、唔同嘅喜好啦，去設置翻唔同嘅音色。撳2下連接按鈕就可以改變單雙聲道。雙聲道係藍色指示燈，而單聲道就係綠色指示燈，非常之清楚。兩個收音咪個收音狀態呢度都可以見得到，而 Mimo App 更加可以俾你調校到無線收音咪裏邊嘅設置嘅。咁更多就可以分別設置到每一個收音咪啦，例如自動防爆、開關指示燈喺呢度都可以 set 得到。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個更加輕巧版嘅手機專用版本啊！哇！今次個收納包好可愛啊！打開佢 ，USB Type C 嘅充電線，一樣有磁石貼同埋磁石貼外殼。呢個揸上手直情係就真版本啊！你睇下，今次呢個就真係 mini 版啊！打開佢，哇，好可愛！呢個係更加超迷你嘅 receiver。咁樣點做 pairing 啦嚇？家人就喺晒度啦。呢個就係帶屏幕嘅 Mic 3，呢個咧就係 Mini 2。而呢一個咧就係 Mini 2嘅手機版本，
有陣時咧，因為呢個輕觸式嘅屏幕咧，好容易揩到佢嘅。而 mini 版嚟講就比較實在，唔會咁容易揩到佢而改變咗 setting。跟住咧就話插落部手機度啊，喺裏邊就已經認得到啦。機身嚟講有兩粒掣，一個係連接掣，撳實佢就可以做咗 pairing 啦。而機底呢個掣咧，俾你調校降噪模式。嗱，呢度亦都可以即時見到嘅，喺呢度中降噪、強降噪，就係咁容易操作。我覺得呢個會幾實用喎。今次 DJI 係好細心 ，Mini 2嘅充電收納盒裏邊就其實可以將手機接收 dongle 放埋喺裏邊，咁就一次過搞掂晒啦。咁呢個手機專用套裝嘅收納盒就可以唔使帶啦。但係兩者嘅分別咧就係 Mini 2嘅傳送距離就係400米，而手機版本嘅傳送距離就係300米。但係最犀利嘅就係佢可以透過 DJI Osmo Audio 直接同 DJI 嘅攝影家族無縫連接，帶嚟原聲級嘅音質，簡化創作同埋裝備嘅流程。相機版本嘅 Mini 2除咗可以同自己嘅 Mini 2連接之外，仲可以同上一代連接混合使用，一樣可以穩定傳輸48 kHz 24bit 嘅高品質音頻，傳送距離一樣可以去到400米。而手機模式嘅 receiver 一樣可以用翻上一代 mini 版嘅咪。佢有兩個模式，一個係綠燈模式，一個係藍燈模式。綠燈模式嘅咧就可以連接到上一代 mini 嘅咪，一樣可以傳送到48 kHz 24bit 嘅高品質音頻。而撳兩下就會變成藍燈模式。藍燈模式之下更加可以連接到 Mic 3，甚至乎 Mic 2。一樣可以支援到48 kHz 24bit 嘅高品質音頻，傳送距離都可以去到200米。而家嚟到咧中環街市嘅酒吧嚇，咁啊而家咧有音樂啦，有人聲啦，有好多嘈雜嘅聲音嘅。我而家咧就熄咗個降噪嘅，咁你可以聽到好清楚咧個環境聲音係幾咁嘈啊！我哋而家試一試弱降噪出嚟嘅效果點樣先。好啦，而家呢個咧就係弱降噪。嘈雜嘅聲音咧係降低咗嘅，有嘅人聲咧就比冇開降噪嘅時候為突出。我哋再試下強降噪，而家咧就係強降噪啊！後面啲雜聲咧係 filter 咗嘅，係壓低咗嘅。而 DJI 手機模組個接收器咧，因為咧手機版本嚟講咧，佢一個接收器咧，佢係用實體鍵咧去校個強弱降噪啊，所以咧一拍就得啦，唔需要翻去個 app 啊，或者再撳其他掣咧。係好直覺咁樣可以改變到強弱降噪嘅等級，所以咧呢個係抵讚嘅。只要將佢放喺發聲嘅物件上面，咁就可以好似喺電影裏邊咁樣吸收一啲微細嘅聲音。另外一隻就喺隻鞋上面。收音對於 YouTuber 嚟講咧係好重要啊，因為咧你唔係下下要咁近個鏡頭講嘢噶嘛，有個距離感咧可以更加好咧表達到後面個環境俾觀眾睇得到。但係你好似而家咁嘅情況下，咁嘈嘅環境之下咧，所以咧你就一定要咧有一個好好嘅一個降噪收音咪。對於 DJI 嘅收音咪嚟講咧，我係十分之有信心啊，因為佢有分強弱檔啦。咁所以咧，就算喺而家咁複雜嘅環境、咁嘈嘅環境之下咧，一樣咧可以收到我把聲清楚嘅。今次個手機版本咧，我好中意啊，因為咧只要直接將佢插落個 USB 位嗰度咧，已經就可以錄到音噶啦。一揸上手即刻就可以拍啦，完全唔使驚喺匆忙之中手掌會揩到啲掣。呢個係真係好實用，仲要又細粒又方便。基本上咧，我係成日將佢擺喺個背囊嗰度嘅。方便我隨時諗起即興嘅時候想拍嘢咧，我都係即刻拍得到。重要嘅音色係唔差添。
今次 DJI Mic Mini 2咧，唔好睇佢係 Mini 2啊，佢今次個收音質素咧去到48赫茲24 bit， 48 kHz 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佢每秒鐘嘅聲音採樣率咧係達到48000次一秒。如果係 CD quality 咧，即係 CD 質素嚟講咧，先至係44 kHz per second。佢而家呢個收音嚟講，仲要比 CD 為高。呢個係專業級數嘅採樣率，所以咧佢會令到你嘅環境聲音啦、金屬聲音啦、一啲微細嘅聲音咧，全部都會更加完整、更加順滑。而 bit 數又係乜嘢咧？今次咧佢有24 bit，CD 嘅質素咧只係得16 bit 嘅啫。bit 數越高咧，即係話咧由細聲到大聲咧，佢可以有更加多嘅層次。越高嘅 bit 數，佢可以俾到後調嘅空間越大，亦都可以俾到更加多嘅 headroom 你。係咩意思咧？例如好似喺個環境咁樣啊嚇，可能突然間會有啲尖叫聲音啊，或者係啲金屬嘅碰撞聲音啊，又或者響安嘅聲音啊，方便你後製嘅時候將聲音調翻落嚟，咁你就唔會爆咪啦。你翻到屋企後調嘅空間就會更加大。DJI 嘅咪嚟講咧，佢有個好好嘅生態環境啊。譬如我而家有Pocket 4、Pocket 3，有360，有 Action Pro， 全部都可以俾佢用得到。我帶個咁細嘅咪出嚟咧，基本上咧我唔使擔心收音啦。好啦，今日 Ben 介紹到此為止。如果喜歡呢條片，麻煩俾個 like。如果喜歡我嘅 channel，麻煩 subscribe。Ben 會製作更加多有趣嘅片俾大家。我哋下段片再見，拜拜。